大家好，呢一個呢係 Keeping Busy 嘅七巧板拼圖遊戲啦。我哋打開佢，會見到入邊有3樣嘢。第一樣嘢呢，我哋會見到一啲遊戲卡啦。咁呢度呢有10張嘅遊戲卡。我哋會見到一個七巧板積木啦，會見到一支筆啦。呢支筆係一支可以擦得甩嘅水筆嚟嘅。玩佢嘅辦法咧，非常之簡單嘅啫。我哋呢度有10張唔同形狀嘅遊戲卡，每一張遊戲卡代表嘅形狀都係唔同嘅。例如有心臟啦，有公雞啦，有屋啦，等等啦。咁我哋揀一張先。攞到呢張卡之後，我哋第一樣嘢可以做嘅呢，就係叫長者去辨認一下呢個係乜嘢形狀。如果長者話係心形嘅話，咁佢就答啱咗啦。我哋玩完呢個第一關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攞我哋嘅七巧板出嚟啦，就可以拼我哋嘅七巧板積木落呢啲圖案嗰度。咁你可以見到我呢一個心形嘅七巧板積木呢，就已經拼接完成㗎啦。我哋玩完呢一關之後呢，就可以向更高難度去挑戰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將呢張卡翻去背面。咁呢，我哋就攞啱啱入邊嗰支水筆，就畫翻啱啱後面呢一張圖嘅線出嚟。咁樣畫呢，我已經提前幫大家畫好咗啦。咁呢，我哋畫好咗啲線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因應長者嘅能力呢，去刪減一啲線。例如，我哋認為長者嘅能力呢都幾高嘅，咁我哋就拆走一啲線。咁就等長者呢，去自己拼接翻呢啲砌圖啦。喺冇線嘅情況底下，咁樣呢，我哋就可以好好咁訓練佢哋嘅記憶力。咁樣呢，我哋嘅心形呢又拼接完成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我哋總共有3關嘅一個七巧板拼圖遊戲啦。咁就係到呢度啦。